以下係讀經時間。創世紀25章27節到34節，兩個孩子漸漸長大，以掃善於打獵，常在田野；雅各為人安靜，常住在帳篷裏。以撒愛以掃，因為常吃他的野味；利百加卻愛雅各。有一天，雅各熬湯，以掃從田野裏回來，累昏了。以掃對雅各說：我累昏了，求你把這紅湯給我喝。因此，以掃又叫以東。雅各說：你今日把長子的名分賣給我吧。以掃說：我將要死，這長子的名分於我有什麼益處呢？雅各說：你今日對我起誓吧。以掃就對他起了誓，把長子的名分賣給雅各。於是雅各把餅和紅豆湯給了以掃。以掃吃了喝了，便起來走了。這就是以掃輕看了他長子的名分。感謝神，讀經完畢。感謝神，我哋今日再一次請到陳愛光牧師，係我哋當中證道。陳愛光牧師係證道福音神學院，而家唔係大理院長咯，而家係都仲係系統神學嘅教授，我哋嘅講道學嘅老師。咁我哋而家把時間交俾陳愛光牧師。好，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同大家喺呢個創世記嘅呢個經文嗰度有一啲嘅分享嚇。我哋知道咧，呢個基督徒世俗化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危機嚟嘅。呢個係好多嘅牧者、好多嘅教會都好擔心嘅一個嘅問題。我記得咧，我年輕嘅時候咧，曾經呢個唔係好OK 曾經我年輕嘅時候咧，喺香港嘅青年團契咧，嗰陣時嗰個年代咧，好中意唱一首歌叫做《He》呢首歌。咁咧唔知有冇人你同我同年代嘅人有冇唱過呢首歌嗰首歌開頭嘅時候係咁唱嘅 He can turn the tides and calm the angry sea。咁一路唱落去啦。咁咧過咗好多年之後咧，有一日我突然間諗起呢首歌。咁我好耐冇唱喎，咁想唱下啦。但係咧好多歌詞都唔記得咗啦。咁我就喺屋企咧，將我屋企所有嗰啲嘅詩歌本啊都抄晒出嚟，想揾翻呢首歌出嚟啦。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喎。好在咧，而家係Google 時代係嘛，所以咧我可以去 Google 揾呢首歌，果然俾我揾到呢首歌，喺個網上面揾到呢首歌。我先發覺咧，原來呢首歌有啲嘅背景咧係我以前從來唔知道嘅。首先咧，呢首歌原來喺1954年寫嘅。哇！1954年我哋大部分人都未出世係咪？1954年寫嘅。而喺1955年嗰年呢，喺美國嘅流行榜裏邊呢有呢首歌。我非常嘅驚訝，竟然喺流行歌曲裏邊呢有一首咁嘅歌呢，仲係喺流行榜嘅上邊。我諗下，哇！喺呢幾十年嘅裏邊，60-70年嘅裏邊呢，美國嘅文化係改變咗幾多？我冇法子可以想像呢，一首唱神有關神嘅歌呢，竟然會喺呢個嘅流行歌曲嘅榜上邊。最近呢幾年呢，我
時常喺教會嘅裏邊同弟兄姊妹分享，亦都喺神學院裏面同同學們分享咧一啲嘅統計嘅數字我唔記得有冇同大家分享呢個啦呢個嘅統計數字咧係喺2020年嘅時候疫情啱啱開始爆發嘅時候當時大家可能仲記得所有嘅教會都閂晒門冇實體嘅聚會都轉移到去網上面聚會嘅時候，咁呢個嘅 Barna 嘅呢個嘅機構咧係專門係研究美國嘅教會嘅情況。當時佢哋即刻做咗一個嘅調查就係話咧有幾多人咧仍然繼續喺網上邊嚟到去參加佢哋教會嘅聚會咁樣。咁咧，如果你睇呢個啲字有啲細就係咧最上邊嗰欄咧，就係話咧佢仲有大概35%嘅人咧係繼續參加佢哋自己教會嘅網上嘅聚會然後咧第二欄咧係話佢哋咧係轉咗去第二個教會或者咧係跳唔同嘅教會嘅網上嘅聚會咁樣。咁咧最底下嗰個咧係話咧，佢哋係經常咧係轉嚟轉去嚟到去睇去參加唔同教會嘅聚會呢啲我哋叫做 church hoppers 即係跳嚟跳去嘅咁樣。咁咧，所以你睇見咧，大概1/3嘅人咧繼續參加佢哋教會嘅聚會。另外第二欄同第四欄加起上嚟咧，即係話咧，佢哋繼續參加聚會，但係咧唔係自己嘅教會啦，係跳嚟跳去啦。然後第三欄係咩咧？第三欄咧就係完全停止冇再聚會。嗰度佔幾多啊？32又係1/3。所以1/3嘅人繼續聚會，1/3嘅人咧跳嚟跳去，另外仲有1/3嘅人咧係停止聚會。呢個係相當高嘅一個嘅數字相當高嘅一個數字。另外一個嘅同疫情有關嘅一個統計呢，我係大概係喺2022年嘅時候呢，我聽到我參加一個嘅基督徒嘅社會學家佢亦都係去研究疫情對於教會嘅人數嘅影響咁樣。咁喺開始嘅時候呢，佢先話俾我哋知道，佢話喺我未講疫情嘅影響之前呢，我先俾你睇一個數字就係呢個嘅圖表。呢個圖表呢，就係講美國教會嘅聚會人數嘅中等人數，即係話呢，有一半教會係喺呢個之上，有一半教會喺呢個之下呢個中等嘅人數，從2000年到2020年，即係話呢，喺疫情之前嗰20年嘅情況，你可以睇見咧喺2000年嘅時候呢，佢個中等人數係137個人。到咗2020年疫情爆發之前，佢嘅中等人數係65個。喺20年之內，呢個教會聚會嘅人數呢，降咗超過50%，超過一半嘅人冇再去返教會。所以呢個呢係另外一個數據，令到我覺得呢，比起頭先嗰個數據呢，更加令我震驚嗰個嘅往下嘅嗰個嘅情況。另外呢，喺最近呢個嘅美國嘅人口調查裏邊呢，佢哋人口調查呢都會問佢嘅宗教嘅係歸屬係邊個宗教以前呢，佔大部分呢係話自己係基督教嘅即係當然有幾多人係真係基督徒，我哋唔知道，但係咧最少佢哋承認自己係基督教嘅人。但係喺最後一次嘅人口調查裏邊呢，最大嘅宗教嘅群體係咩呢？ None， 即係冇宗教冇宗教事實上呢，喺年輕嘅一輩嘅裏邊呢，呢個社會學家已經將佢哋呢個嘅群體呢個嘅無宗教群體呢已經有個名就叫 The Nones，The Nones 就係冇宗教嘅信仰嘅群體。你可以睇見呢個係美國嘅社會嘅情況。當然啦，我哋係華人我哋嘅情形呢可能有少少唔同，但係呢
實際上我哋睇見其實係好相似嘅。我有機會喺唔同嘅教會嚟到去講道嘅時候，我都有同教會嘅牧者有啲嘅傾談嘅時候呢，大部分嘅牧者都話俾我知道呢，疫情之後呢，人數呢係冇疫情之前咁多嘅。意思即係話呢，其實呢有好多嘅人係唔係因為疫情唔返嚟教會，而係因為呢疫情俾咗一個嘅理由俾佢哋呢，從此就停止佢哋嘅教會生活。點解我哋會落喺呢個嘅世俗嘅圈套嘅裏邊呢？我相信關鍵係在於我哋所重視嘅係咩嘢。所以今日我喺創世記第25章嘅呢個經文裏邊，同大家睇一個好熟悉嘅一個故事。如果你係喺教會有一段時間嘅話，你一定聽過呢個故事。而我哋可以喺當中嘅人物身上邊呢嚟到學一個嘅警惕。呢個人物呢，就係以掃，係以掃。我哋知道呢，創世記12章開始，一路到30章，一路到50章嚇。創世記總共有50章嘅經文。從12章一路到50章呢，有3個主要嘅人物，就係亞伯拉罕、雅各同埋約瑟。而創世記25章呢，可以講係雅各就係第二個人物嘅故事嘅開始嘅地方，就係喺呢個25章嘅地方。所以呢個今日我哋讀嘅呢個嘅經文呢，可以講係有關雅各嘅故事嘅一個開頭嚟嘅。但係呢，有關雅各故事一開始呢，第一個嘅事件呢嘅焦點人物唔係雅各，係以掃。係以掃。陣間你就會知道點解呢段經文呢個焦點係放喺以掃嘅身上面。呢個經文一開始嘅時候呢，佢將呢兩個兄弟呢做咗一個嘅對比。從27節到28節嗰度，佢話兩個孩子漸漸長大，以掃善於打獵，常在田野；雅各為人安靜，常住在帳棚裏。以撒愛以掃，因為常吃他的野味；利百加卻愛雅各。我哋睇到呢兩個兄弟，一個善於打獵，中意喺出邊；另外一個呢係安靜，中意喺室內。爸爸愛以掃，媽媽愛雅各。點解聖經特別要將呢兩個人做呢個嘅對比呢？有幾個可能嘅原因嘅。有一個可能呢，就係話佢要特別強調佢哋呢兩兄弟嘅唔同嘅地方，佢哋係相反嘅個性。呢個可能係一個嘅伏筆，準備呢以後故事嘅發展同埋呢個家庭嘅結局係點樣樣。呢兩個兄弟嘅強烈嘅對比呢，係直接影響以後嘅事情嘅發生嘅。但係喺呢一個25章呢個事件當中呢，我相信呢個嘅對比呢，一個最重要嘅原因，佢係要突顯出以掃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佢有啲乜嘢嘅傾向。雅各喺呢一段呢，只係做一個襯托同埋一個佈局嘅一個嘅作用。我哋嘅個性呢，係會直接影響我哋所做嘅好多重要嘅決定。田野呢度話以掃中意喺田野，個田野呢，唔單止係指戶外嚇，我哋好多人都中意戶外係嘛？佢唔係淨係講戶外，而係話呢，佢要刻畫出一個嘅開闊嘅一個嘅空間，唔受限制、自由自在嘅一個嘅地方，一個嘅環境。以掃嘅傾向係不受約束嘅，係隨心所欲嘅。以後嘅經文呢，形容以掃嘅呢，亦都可以講係好配合呢個嘅描寫。然後又提到以撒喜歡食以掃嘅野味。呢個更加係暗示呢，以掃所提供嘅係咩呢？係物質嘅滿足。陣間我會澄清一下，我唔係話喺喜歡野外或者中意食係唔好嘅嚇，而係經文用呢個描述嚟到去象徵住以掃嘅一個個性嘅傾向。呢個個性嘅傾向會直接影響我哋嘅選擇嘅決定嘅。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一啲嘅唔同嘅傾向，認識我哋自己嘅傾向係非常重要，可以讓我哋知道我哋喺邊一方面需要特別嘅謹慎。呢度呢亦都對比咗父親同母親對
兩個仔嘅偏愛係嘛？以掃愛以撒愛以掃，利百加愛雅各。經文呢有提到話以撒點解中意以掃呢？頭先已經講過啦，因為佢常吃他的野味。經文冇講話利百加點解會愛雅各。我哋可以估下，有好多人喺度估下，或者係因為雅各喺屋企呢，成日都幫媽媽做家務，所以媽媽特別中意佢。但係下低呢，我哋可以同埋呢下低我哋可以睇見呢，雅各喺度煮湯，表示呢雅各真係好中意做呢啲嘅喺屋企裏邊嘅事情。但係亦都有啲解經家認為呢，住喺帳篷裏邊呢，係顯出一個人呢係有文化有思想嘅。雅各係咁樣嘅一個人。亦都有人相信呢，前邊嘅經文話俾我哋知道，利百加得到神嘅啟示，知道將來係大嘅要服侍細嘅。神嘅福氣會係喺雅各身上，唔喺以掃身上。可能係因為咁樣，所以利百加特別嘅寵愛雅各。利百加嘅動機唔係可能唔係好單純，但係無論佢嘅原因係幾咁複雜，有一樣嘢我哋可以睇見係咩呢？就係喺人性嘅裏邊，我哋通常會選擇對我哋有利嘅人或者有利嘅嘢，係嘛？我哋會中意啲咩人呢？係對我哋有利嘅人，我哋會特別中意佢哋，或者讓我哋覺得自己好重要嘅人，我哋會特別中意佢。呢個亦都係要我哋非常注意嘅。除咗個性嘅傾向，我哋嘅選擇往往會係受利益所影響。利益造成基督徒嘅世俗化，係其中一個嘅重要嘅因素。我以前唔覺得自己係一個好自私嘅人，我亦都唔認為我係一個好貪心嘅人。但我越嚟越發現呢，喺我哋嘅人性嘅裏邊，我哋呢個試探其實係好大嘅。無論我哋係喺乜嘢嘅崗位上邊，有啲嘅時候呢，喺一啲好細嘅事情上面就可以睇得出嚟。有時候唔一定係物質嘅利益，有時候可能係其他嘅事情嘅利益嚟到去令到我哋做出一啲嘅決定，一啲嘅選擇。我哋侍奉神嘅人呢，好中意諗自己呢係我哋已經放低晒好多嘅嘢嚟到去侍奉神。我記得有一次喺我哋嘅神學院嘅 chapel 裏邊呢，有一個講員講咗句説話呢，我嘅印象好深刻嘅。因為喺神學院裏邊，大多數都係願意擺低好多嘅嘢嚟到去侍奉神嘅人。但係佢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呢，我哋呢度好多人呢，都係已經看破紅塵先至嚟到侍奉㗎，係咪？但係呢，當我哋進入侍奉嘅崗位嘅時候，先發覺原來侍奉都有紅塵嘅。呢句説話呢，即係俾我好深嘅印象。其實係真嘅，係真嘅。我哋侍奉神嘅人亦都睇見有好多嘅嘢俾我哋好多嘅誘惑，特別係我哋喺利益上邊，唔一定係物質嘅利益，而係有好多嘅嘢。好，而家讓我哋澄清一下。我哋唔係話頭先我已經講，唔係話喜歡野外、喜歡食呢係唔好嘅。唔係要比較外向同內向，唔係要比較好動同好靜，唔係話呢好靜嘅就比好動好。呢啲都唔係呢個經文嘅主要嘅原意嚟嘅，而係話我哋注重外在嘅嘢定係注重內心嘅世界。呢個我諗係呢個經文要提醒我哋嘅。我哋嘅眼目所注意嘅到底係咩嘢呢？我哋所重視嘅係咩嘢呢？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思想嘅一個嘅問題。從29節開始呢，係呢個故事可以講係正式嘅內容開始。前面嗰兩節呢係對比呢兩兄弟啫。到咗29節開始呢，呢個故事可以講分成3個部分。一開始29節呢係講呢個事情嘅佈局，然後呢30至33節呢係佢兩個人之間嘅對話，然後34節呢係講呢個事情嘅結局。29節嘅呢個嘅佈局或者場景呢係點講呢？佢話有一天
雅各熬湯，以掃從田野回來，淚分了。我哋可以見到呢，以掃其實冇去選擇呢個嘅場景嘅，係咪？佢只不過係不經意咁樣進入咗呢一個嘅情景嘅裏邊啊，或者係雅各呢知道佢咩時候喺田野會翻嚟啊，會喺邊度出現啊，所以呢佈好呢個局，或者係咁樣樣。所以呢，雅各呢喺嗰度煮咗一煲好吸引佢嘅一煲湯啊。但係對以掃嚟講呢，佢只係慣常咁樣打完獵，好攰。呢個表示咩呢？表示呢，我哋其實呢唔可以完全避免呢個世俗嘅誘惑嘅。聖經吩咐我哋要逃避試探，呢個係我哋應該盡力要逃避嘅。但係試探好多時呢係嚟揾我哋嘅，係我哋唔能夠完全嘅避免。所以注意經文呢特別強調以掃喺肉體上邊嗰個嘅感覺係咩呢？佢話以掃從田野回來，淚分了，即係非常非常嘅攰嚇，攰到要打低咁樣嘅一個情況嚇。所以當對話一開始嘅時候呢，以掃話我淚分了，亦都顯示出咧呢個故事嘅陳述呢，其實係按住以掃嘅角度嚟到去睇嘅。佢第一句説話喺呢度和合本嘅翻譯呢，我哋中文和合本嘅翻譯呢，有少少太斯文太溫和啦。佢話給我喝嚇，呢個喝字呢，原本嘅意思呢係吞噬嘅意思，好似啲野獸咁樣咁樣食嘢啊嚇。所以原文喺30節嗰度呢，佢同我哋用一個比較直接嘅一個翻譯呢，就係話呢，等我嚟到去吞咗呢個紅色嘅嘢有啲英文嘅翻譯就 Let me devour this red stuff， 將呢啲紅色嘅嘢俾我吞咗佢。其實呢喺呢度呢30節呢，喺原本嘅經文裏邊呢，並冇話俾我哋知係咩湯嚇，係咩湯。佢淨係話俾喺34節呢，我哋知道呢係用豆做嘅湯。但係喺呢度呢，我哋淨係睇見一件事，呢個湯係紅色嘅，係紅色嘅。經文特別要點出呢個顏色紅色，而之後呢，佢仲特別提到話以掃亦都叫做以東，因為以東亦係紅色嘅意思。所以紅色喺呢個嘅經文裏邊係一個好突顯嘅一個嘅情景嚟嘅。以掃所講嘅就係話，等我食咗呢個吞咗呢個紅色嘅嘢。經文點解要特別提到呢個湯嘅顏色呢？我相信呢係為咗呢要顯出嗰個嘅湯當時對以掃呢係一樣特別鮮明嘅一樣嘅嘢。紅色係好鮮明嘅。我唔知你有冇睇過有套電影呢，叫做《Schindler's List》。中文叫做《辛特勒嘅名單》，其實已經好多年啦嚇，一個好出名嘅一部嘅電影嚇。如果你睇過你就知道咧，嗰個電影咧從頭到尾咧係用黑白嘅，就係嗰個導演咧故意用黑白嚇嚟到去呈現住，因為嗰個故事咧係講當時第2次世界大戰嗰個納粹黨點樣嚟到去屠殺嗰啲嘅猶太人啊，所以係一個好悲慘嘅一個故事啊，故意用黑白嚟到去呈現。但係喺成個嘅電影裏邊呢，有一個鏡頭呢係有顏色嘅，就係呢個鏡頭。OK， 就係所有嘅嘢都係黑白，就係嗰個女仔嚇細蚊女呢，嗰件衫呢係紅色嘅。好多嘅人呢都相信呢，導演專登喺呢個鏡頭裏邊呈現出一個紅色衫嘅一個細路女，係讓人特別注意到呢啲送去死亡嘅呢啲嘅人呢，唔係淨係一批一批嘅人，而係一個一個嘅個人，而且包括細蚊仔。所以用呢個顏色嚟到去襯托出以掃嘅肉體有好大嘅需要，湯嘅顏色當時對佢嚟講係特別紅嘅，讓佢特別注意到。
所以換句話講呢，我哋唔可以完全避免誘惑，而且喺我哋嘅肉體嘅需要嘅裏邊嘅當中嘅時候呢，誘惑呢係會特別嘅鮮明嘅。呢個亦都係我哋需要特別小心嘅時候。所以喺32節，以掃話：我將要死了，這長子嘅名分於我有什麼益處呢？佢真係要死嘛？當然唔使死啊！佢攰到成點都唔會死嘅，係咪？佢唔食嗰碗湯亦都唔會死。你可以話呢，佢專登講一啲誇張嘅説話。其實呢，我哋平時講嘢都係咁噶，係嘛？你聽到啲好好笑嘅嘢，你會話笑死啦。你好嬲嘅時候，你話激死啦。真係死咩？當然唔係死嚇，只不過係一種嘅增強嗰種嘅情景嚇。但係我相信呢，佢唔係淨係隨便講一講嘅。佢當時真嘅係願意為咗嗰碗湯嚟到去將佢嘅長子名分嚟到去埋咗佢。肉體嘅需要往往係使到我哋嘅眼前嘅問題呢顯得特別大，讓我哋失去咗一個正確嘅一個嘅判斷，誇大咗我哋要滿足嘅嗰種嘅感覺。所以或者我哋可以諗下，有啲咩肉體嘅需要係令到你特別軟弱㗎啦？好似以掃一樣，好多時候叫我哋因為呢啲嘅需要而唔能夠控制我哋自己。有啲人可能真係食慾我哋嘅食慾呢，會有時候中意食嘅嘢，我哋會忍唔住。前一排我去做身體檢查嘅時候呢，咁醫生話：你嘅血糖呢，到咗 borderline 嘅時間嚇。佢問我你食嘢呢係點呢？佢知道呢，我哋華人呢成日都食飯嘅。咁佢話係咪食飯食得多呢？咁樣樣。我話唔係啊，其實我已經好多年呢都食好少飯。咁然後我話俾佢知，但係呢，我好中意食 ice cream。個醫生聽到之後，怪唔得啦！我仲介紹佢邊個 ice cream 好食。有時有啲食物係令到我哋嘅肉體會軟弱。亦都有唔少嘅人特別可能係男人呢，喺情慾上面嘅嗰種嘅滿足呢，亦都好容易造成我哋嘅軟弱嘅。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啲嘅嘢令到我哋覺得特別嗰個需要嘅感覺咧特別強，讓我哋唔可以做一個客觀嘅一個判斷。雅各非常之聰明，佢睇準咗以掃喺肉體上邊嘅呢個需要，然後煮咗一煲顏色特別鮮明嘅一樣嘅嘢嚟到去催促佢馬上嘅嚟到得到滿足。唔好諗咁多啦，食咗呢碗湯先。佢話你今日將長子嘅名分賣俾我，後邊嗰句説話亦都係一樣，你今日對我起誓。即係咩意思呢？即係當時佢要即刻係英文有句説話叫 on the spot， 就要做呢個決定。我唔知你有冇買過車？你去嗰啲車行嗰度買車呢，嗰個人一定會話俾你知，哇！呢個係 good deal， 你要快啲買啦。如果你話我翻屋企諗下先啦，佢一定會話唔好諗啦，你再諗下呢，可能就冇㗎啦。你快啲買啦！到你真係買咗嘅時候，先發覺原來唔係真係咁 good deal。呢個其實係即係做 sales 嘅人嘅手段嚟㗎。你而家唔好諗咁多，而家即刻買即刻做呢個決定。雅各話：你今日你而家就對我起誓吧。我相信雅各如果係生喺而家現代嘅社會，佢一定會一個好成功嘅 car sales。我哋睇見以掃完全落喺呢個肉體嘅網絡嘅裏邊。你睇聖經點樣形容佢嘅行動呢？34節，佢話：於是雅各將餅和紅豆湯給了以掃，以掃吃了喝了，便起來走了。
這就是以掃輕看了他長子嘅名分。呢個順便提一提啦，我哋中國人呢，睇見紅豆湯呢，就諗到紅豆沙係嘛？尤其是我哋廣東人啊，中意食紅豆沙。但係呢度呢，唔係講紅豆做嘅湯，呢度係講紅色嘅豆湯。OK， 即係唔係我哋種紅豆沙嘅嗰啲紅豆嚇，而係豆嚇。我哋唔知道係咩豆，但係呢，我哋知道嗰啲湯係好紅嘅。佢喺呢度呢，又再一次提到嗰個紅色嘅豆湯俾咗以掃。然後呢度有4個連續嘅動詞，快速嘅連接起上嚟，吃了喝了起來走了，顯出佢係不加思索嘅將呢個長子嘅名分嚟到去放棄咗。如果你睇翻創世記一開頭第3章嘅時候呢，嗰個蛇嚟到引誘夏娃嘅時候，亦都係一樣。佢哋喺度對話，講完説話之後呢，即刻有好連續幾個動作。夏娃呢嚟到去食咗呢個嘅果，同埋亦都俾咗佢丈夫嚟到去食。世俗嘅誘惑係好難抗拒，因為肉體嘅需要令到我哋馬上想要去得到滿足。我哋不加思索嘅要馬上得到滿足，呢種嘅衝動呢，其實係好真實嘅。我諗我哋每個人都曾經經驗過，亦都係好可怕嘅一種嘅衝動。最近呢幾年呢，我亦都好注意一樣嘢呢，就係我哋叫做media bias，就係叫做媒體嘅偏見咁樣。咁咧我都有訂閱一啲喺呢方面有關嘅一啲嘅文章咁樣。咁前一排我睇見一個文章嗰個作者咧好有趣嚇，佢咧講到話咧而家咧有好多 junk news。junk news 係垃圾新聞，垃圾新聞，即係話咧係冇乜用嘅，同埋咧甚至係可能係亂咁講嘅嗰啲嘅新聞。佢話咧 junk news 咧好似 junk food 一樣。咁佢用 junk food 嚟到去比較呢個 junk news。junk food 我哋都知道係咩咧？就係咧好方便，好好食，但係咧對身體冇益。呢啲叫 junk food 係嘛？佢話咧 junk news 都係一樣。點解咧？因為咧呢啲嘅嘢一方面好方便，你一攞就攞得到，同埋咧好快就滿足你嗰種嘅慾望，想要得到滿足嘅嗰種嘅慾望。我哋其實人就係咁樣。我哋嘅肉體有啲嘅需要，無論係所謂真係身體嘅肉體，或者係一啲喺精神上邊嘅嗰啲嘅需要，我哋會因為呢啲嘅嘢，而且呢啲嘅嘢呢係經常係揾上門嘅，唔一定係我哋自己故意去揾嘅。你可能會問咧，呢個長子名分到底有咩咁重要呢？嗱，呢段經文最後一句呢，佢話：這就是以掃輕看咗佢長子嘅名分。表示咧呢段嘅經文點解要被記載落嚟呢？以掃呢件事點解要被記載落嚟？係要講明一樣嘢，要我哋睇見一樣嘢，就係以掃輕看咗佢長子嘅名分。問題係輕看長子名分有咩咁大不了呢？點解雅各要誘惑以掃將呢個名分嚟到去俾咗佢呢？點解輕看長子名分係聖經要我哋特別注意嘅一件事呢？長子名分呢，喺當時嘅社會當時嘅文化裏邊呢，係同繼承父業係有直接關係嘅。長子係繼承父業。一般嚟講呢，長子可以得到父親嘅雙份嘅嗰個產業，同時呢亦都係承受咗父親喺呢個社會上面嘅身份地位。所以從呢個角度嚟睇呢，以掃可以講係一個好短視嘅人。佢只係睇見眼前嘅肉體嘅需要，冇諗到後來長遠嘅好處係點樣樣。但係如果我哋咁樣諗嘅時候呢，仍然係用一個世俗嘅眼光嚟到睇呢件事，仍然係以利益嚟到去做我哋成敗得失嘅一個評判嘅標準。但係如果我哋真正明白呢個經文嘅時候，
同埋後邊有關雅各嘅故事嘅時候，就知道我哋要從神嘅角度嘅眼光嚟到去睇以掃嘅呢個選擇。原來亞伯拉罕、以撒佢哋呢一個嘅家族呢，唔係一個普通嘅家族。如果你睇翻前面嘅時候，你會睇見啊，神係特別同亞伯拉罕立約，成為佢救贖歷史嘅裏邊嘅一個嘅起點。喺創世記12章嗰度，神對亞伯拉罕話：佢話我必叫你成為大國，我必賜福給你，叫你的名為大，你也要叫別人得福。為你祝福的，我必賜福給他；那咒詛你的，我必咒詛他。地上嘅萬族都要因你得福。原來承受亞伯拉罕嘅名分係承受神嘅約，係要喺神嘅救贖計劃裏邊有份，係要成為萬國得福嘅一個嘅管道，係要承受神國嘅福分。神被稱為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神，而唔係亞伯拉罕、以撒、以掃嘅神。係因為以掃為咗一碗湯，就將呢個名分埋咗。喺耶穌嘅家譜裏邊，亞伯拉罕生以撒，以撒生雅各，唔係生以掃。呢個就係佢長子名分嘅嗰個重要性，係喺神國嘅嗰個嘅救贖嘅裏邊有份嘅呢件事情。以掃輕看長子嘅名分其實係輕看咗神國嘅福分。喺希伯來書，新約嘅希伯來書第12章14到16節咁樣講，佢話：你哋要追求與眾人和睦，並要追求聖潔，非聖潔沒有人能見主。又要謹慎，恐怕有人失了神的恩，恐怕有毒根生出來擾亂你們，因此叫眾人沾染污穢。恐怕有淫亂的，有貪戀世俗的，如以掃的，他因一點食物把自己長子嘅名分賣了。新約嘅聖經喺呢度做咗一個嘅評語啊，可以咁講，貪戀世俗好似以掃一樣，為咗一啲嘅食物嚟到將自己嘅長子名分賣咗。呢個就係呢段嘅經文創世記25章呢段經文所俾我哋嘅一個提醒，係一個嘅警惕。我哋到底睇重乜嘢呢？喺我哋人生嘅裏邊，我哋注目喺咩嘅上邊呢？我有一個嘅學生喺我哋嘅我喺神學院有教呢個講道嘅班咁咧，每次都有學生都要即係要去練習講道喺課室裏邊喺班裏邊嚟到去講道對住同學對住老師嚟到講道。有一位嘅姊妹呢，喺佢講道嘅時候呢，講咗一個佢自己嘅經驗呢，我覺得係好有意思，我都印象好深。佢話呢，喺佢教會裏邊呢，有一個年紀好老嘅一個老太太，已經超過100歲啦。咁呢，但係呢，佢呢個老太太呢，經常俾佢有好多嘅鼓勵。佢呢個老太太呢，好喜樂每次有人嚟到去每次佢見到人呢，都令到人都好開心咁樣。咁佢話有一次呢，佢同另外一個姊妹呢嚟到去探呢個老太太啦，喺屋企嗰度咁呢，呢個姊妹呢，好似有啲心事咁樣。咁呢個老太太就問佢：點解唔開心啊？咁樣。咁呢個姊妹就話：我今年36歲都仲未揾到對象，我擔心我嘅人生前途唔知係點呢？咁樣。咁呢個老太太就同佢講，佢話：我今年106歲都未揾到對象。呢個對你真係咁重要嗎？事實上，我嘅呢個學生佢話：呢個老太太雖然年紀咁大，佢仲寫好多嘅詩嚟到去講表達出佢對神
佢喺生活上邊跟同神之間嗰個嘅親密嘅關係。我諗呢個就係嗰個嘅唔同嚇。我哋嘅眼目到底係注意喺咩事情嘅上邊呢？我哋點樣嚟到去可以勝過世俗嘅誘惑呢？今日俾我哋睇到嘅係注目喺神國嘅福分嘅上邊，而呢個福分唔單止係今生嘅福分，而係永恆嘅一個福分，亦都唔單止係個人嘅利益，而係能夠使別人從我哋身上得福嘅呢個嘅福分。有另外一個學生已經畢咗業一段時間啦，佢喺另外一個州裏邊嘅一個嘅學生，佢當佢被按牧嘅時候呢，佢有邀請我喺佢嘅按牧團嘅裏邊嚇。咁通常按牧嘅時候呢，都會有呢個同佢面試嘅時間。喺呢個面試嘅過程裏邊呢，通常都會問一個問題嘅嚇，就係話呢，你點樣確定當初神呼召你出嚟侍奉神呢？咁樣樣呢個弟兄嘅答案呢，我覺得都好感動。佢呢係一個普通嘅，即係一個普通嘅一個嘅工程師嚇，喺呢個社會上面做咗好多年，亦都相當成功嚇，佢嘅事業都唔錯。咁但係呢，佢話其實佢好耐之前呢已經感覺到神呼召佢嚟到侍奉，但係呢，佢一直都好多嘅猶豫啊嚇，唔係好確定，同埋呢又擺唔低佢呢個嘅生活。佢話咧猶豫到一個地步咧，佢太太都知道神係呼召佢㗎，只不過咧佢一直都唔敢嚟到去踏出呢一步咁樣樣。佢話佢太太有時都會同佢講話，仲諗咁多做咩咁樣？我哋有時候咧同啲神學生嘅傾談裏邊咧，好多弟兄特別係弟兄或者係姊妹都有就係話咧我好想出嚟侍奉，但係我嘅配偶咧係未 ready 咁樣樣。但係咧我呢個學生咧係啱相反，佢嘅配偶已經好 ready 啦，佢自己都未 ready 咁但係咧佢話佢點樣喺咩嘅情形之下，佢非常清楚神嘅心意咧，就係話到咗一個地步，佢真係決定咗啦。佢決定咗嚟到去放低佢嘅工作，嚟到神學院嗰度嚟到去受裝備嘅。佢話就喺嗰一日，佢準備同佢老闆話我要辭職啦，我要去讀神學。佢都未講呢，老闆就同佢講，佢話佢老闆話俾佢知有一個嘅職位係升職一個更高嘅職位，薪水更高嘅。嗰個老闆話我準備要俾你呢個職位。佢話當佢聽見佢老闆同佢咁樣講嘅時候，佢即刻醒唔過嚟。呢個就係神話俾我知，到底你睇重嘅係咩嘢？到底你睇重嘅係咩？所以嗰日佢係非常嘅確定，神真係要呼召佢出嚟去侍奉神。所以唔係每個人都要放下工作嚟到去做傳道。神冇呼召每一個人要咁樣做，就好似耶穌冇要求每一個人好似嗰個年輕嘅官要將佢所有嘅財產嚟到放低。但係呢個其實係一個態度嘅問題。到底我哋所注目嘅係咩嘢呢？我哋所重視嘅係咩嘢呢？係肉體嘅需要呢？定係神國嘅福分？我哋一齊低頭祈禱。主啊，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俾我哋喺你自己國度裏邊有份呢樣嘢，真係好寶貴嘅。但係有時候我哋會輕看咗，我哋會唔再注意，我哋唔再重視。我哋反而被我哋好多喺世俗裏邊喺我哋肉體嘅上邊嘅需要嚟到去引開咗我哋嘅注意力，讓我哋專注喺滿足呢啲嘅慾望嘅裏邊。主求你幫助我哋，叫我哋可以喺以掃嘅身上面學一個功課，叫我哋嘅眼目可以注目喺你嘅國度嘅福分上邊，以致我哋唔會被世俗所誘惑。主，我哋必須承認喺呢個世界周圍時常嘅有呢啲嘅嘢喺我哋周圍嚟到去將我哋嘅眼目嚟到去引開。
主求你聖靈時常嘅你要提醒我哋，叫我哋可以專注喺你嘅身上邊。我哋咁祈禱係奉主耶穌名求。